日係 Southwest Trip 嘅第5日，我約咗喺 Bristol 讀書嘅好朋友 Ryan。之前喺網上見到覺得好好玩，所以我哋今日要去體驗十字弓同埋呢個飛靶射擊。我哋嘅目的地主要係群係有揸車嘅人，因為喺巴士站行過去都幾唔方便下。講完安全注意事項同操作，我哋就可以實際試射。將十字弓撈好之後，扣一下 trigger 就可以發射。喺圓環靶練習夠之後，仲可以挑戰難度，試下射啲熊啊、野豬啊、喪屍。雖然冇影到，但我最後有射中隻野豬嘅腳同頸㗎。午餐就係 instructor 推介嘅 bacon brie and cranberry panini。食完晏就係飛靶射擊時間。飛靶射擊射得一支槍要輪流還。我哋買咗每人30個飛靶嘅 package， 有3個射擊小屋，每個射10次。每個小屋射擊嘅係目標。佢發射飛靶嘅軌跡會模擬唔同種類嘅動物。有高飛嘅 high pheasant， 差唔多視線水平嘅 fleeing goose， 同埋喺地下碌過嘅 running rabbit。Just a little bit. Oh, over the top of that one. Same again. Ready? Above that one, down slightly. Good shot, 最後 Ryan 打中咗2個，我中咗3個。玩完射擊項目之後，我哋決定去 Ryan 讀書嘅 UWE campus 望望。UWE 嘅 campus 有分2個，有較大嘅 Frenchy 同埋較細嘅 Glenside。我哋去咗 Frenchy 先，去咗睇佢嘅 sports facility 同宿舍。咩嚟？哇 ！Sport Centre。最意料之外嘅係呢個沙灘大球場，見到呢個叫 Ryan 去試下。Pull up 唔知我做到幾多個，但我應該做到0個。OK， 叫佢嚟多下。挑戰高嘅，跳唔跳到 ？Core strength 嘅器材咧，佢嘅 trim trail 仲有平衡木。你覺得係咪好過你嗰啲？我哋嗰度冇咁高咯，因為我嗰棟，我以前 U1 住嗰度係。呢度係你嘅 campus， 我嘅 campus 係。我唔知點解個 vibe 喺外面行過去，可能係呢兩隻石牆嘅關係有少少似香港嘅赤柱監獄外面。唔係啦，你望呢條絲網。我而家去緊邊 ？Student Union。嗰啲買嗰啲嘢真係。Ryan 帶咗我去參觀圖書館。入面全部都係啲醫學嘅書，呢度係 Ryan Year 1嘅宿舍。係咩？Just 1 week of Easter break off. UWE Bristol Physiotherapy student。唔係，可能係
但係你 study 嗰條片會。然後 Ryan 執意要帶我見識佢 Year 1嘅洗衣房。人同動物最大嘅分別，除咗使用工具嘅能力之外，就係人會做一啲純粹由感性驅動嘅行為，就好似我哋嘅好朋友 Ryan 咁。因為喺 campus 門口等巴士要等20分鐘，所以佢決定帶我行20分鐘。係咪有啲攰啊？有少少啦，點解要上山？點解？去睇去 Year 1埋送嘅 Morrisons， 不過我哋入都冇人嚟，就上咗巴士填返地中心。因為我哋諗唔到有咩做，又未夠鐘食飯，所以我哋返咗 Ryan 依家住嘅地方，坐咗陣就差唔多出去啦。今晚仲約咗2個我哋嘅中學朋友食飯，人越大，同朋友見面嘅機會越少，尤其喺時代洪流嘅沖刷下，大家真係會各散東西。你冇辦法知道一次見面完之後，下次又會幾時。你可以做嘅就只有捉緊每一分秒，享受每一個當下。講還講，呢度啲牛扒都真係幾好食。第5日，今晚會同琴晚食飯嘅 Ryan 同 Aaron 一齊去巴，去到之後喺路邊見到有朱古力碟，所以我哋入咗去買熱朱古力。唔知點解呢個牛奶朱古力飲落有陣麵包味，黑朱古力好正常。我哋第一站係 Roman Baths， 佢係羅馬帝國時期嘅浴場。雖然唔知點解啲池水係混濁嘅綠色，但佢都係一個好有歷史價值、好靚嘅地方。Roman Baths 嘅 terrace 可以望到 Bath Abbey。除咗浴場本身，Roman Baths 都有解釋浴場嘅運作、當時人民嘅生活等等。呢個係模擬當時浴場嘅景況，有好多當時嘅建築都有好好保存到。我哋可以直接望到泉眼，浴場嘅更衣室同埋啲唔同嘅浴池。Yes, filming. There's a cup. There's a cup. There's like 4 stack of cup right there, bro. Okay, enough laughing. Start drinking. He's so hesitant about putting the water in the cup. But like no hesitant is putting the hand. I lose so much aura from feeling to pull this top. You don't understand. It's okay, I souped in. Thank you. Oh, it's warm. 我哋隨後去咗 Bath Guildhall Market 覓食，但望落冇咩啱食，所以我哋去咗隔離嘅意大利餐廳。我哋每人嗌咗碟意粉，幾好食嘅，但係個味唔知點解好似痛心點心味。然後我哋仲加多咗個甜品。食飽繼續前進，嚟到咗呢個 Holborn Museum， 佢比博物館更加似藝術館，有當代都有古典嘅藝術品。入咗去睇，佢唔算大，但以呢個 size 嘅藝術館嚟講，佢嘅藏品都相當豐富。離開咗藝術館之後，我哋喺附近嘅公園坐咗陣。
嘅我高估咗 Bath 點與點之間嘅距離。Aaron 睡眠嚴重不足，想瞓晏覺，而 Ryan 拎出咗佢嘅電話開始睇波。我哋就咁喺公園長凳上面又坐又瞓咁樣1個鐘。休息夠，我哋繼續出發。下一站係 Bath Circus。佢雖然只係一啲圍成圓形嘅住宅，但係佢喺 Google Maps 有多達2300個評論，仲要4.5星。去到之後都幾多人企喺中間影相，咁啲樓係幾靚嘅。之後我哋返市中心，去咗飲珍珠奶茶，因為真係冇乜地方上去，所以我哋又喺珍珠奶茶鋪坐咗陣。我覺得真正嘅好朋友唔會因為入傾唔傾偈有冇嘢做而尷尬，就咁互相陪伴，就算唔交流，都算係一種相識多年培養出嚟嘅默契。我哋晚餐食完泰國嘢，然後就返 Bristol 準備第2日離開啦。今次搭飛機就唔係返 Edinburgh， 嚟緊即將同 Aaron 展開我哋5日4夜嘅 stopping之旅。Please subscribe, like and comment.